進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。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，各有一把秤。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？誰人捏造見證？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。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入咗去嘅咋？佢着住白色 T 恤、藍色牛仔褲，嗰件 T 恤仲寫住 We Choose Courage。OK， 你打返俾我啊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係佢嚟㗎，化咗灰都認得佢啊！你總之幫我跟住佢，你睇佢搭邊班機去邊度 ，OK？ 呢位太太啱啱落機，唔見咗銀包。太太，你幾時發現唔見咗個銀包㗎？想話攞化妝袋出嚟嗰陣咯，正話推啲行李去咗廁所啫嘛。咁你頭先搭邊一班機嘅 Boston 嚟香港直航得1班啫。個銀包係點樣唔見㗎？點樣唔見？即係點樣唔見咗個銀包啊？咁唔見咗，又點會見到點唔見呢？咁你最後係幾時見過個銀包？個銀包有我張身份證喺度㗎，如果唔係我點過到關啊？我問你答得㗎啦，你唔好問翻我轉頭好唔好？我想問你係幾時最後見過個銀包㗎？乜我而家講緊唔係廣東話咩？太太啊，你話你銀包袋住咗張身份證，即係話你過關嘅時候拎嗰個銀包出嚟啦，係咪？咪係咯。之後仲有冇見過個銀包啊？冇。即係話你最後見到個銀包就係過關嗰時咯。睇下個銀包係咩樣㗎？長方形嘅 candy apple 色，真皮嚟㗎，有2格，上邊嗰格咧就有粒金屬嘅開關，咁啊另外一格咧就有塊嘢冚落嚟。等等先，大概得㗎啦。長方形，真皮，咩色話？都話 candy apple 色咯，即係好似紅得嚟啊似。即係紅色啦，係咪？咁個銀包入邊有啲乜嘢㗎？有張香港身份證啦，有300-400蚊美金啦，有張social security card。即係咩卡啊？係咪美國嗰張社會保障卡啊？係。我本 passport 冇唔見到啊！你寫得咪 passport 個 number？太太啊，香港身份證號碼幾號啊？ D213456括弧4。叫咩名啊 ？Ivana Yao，Ivy。中文名得㗎啦，你係中國人嚟㗎嘛，係咪？唔係噃，我張香港身份證有英文名㗎喎。一樣啫，抄英文先係英文先啊。咁串多次你英文名啊 ？Ivy。得啦 ，passport 咪佢英文名咯。點啊？加德滿都？班機去加德滿都？佢一個人定？你肯定？但係今次咧，我哋咁都撞到佢，你又見到佢咧，一定唔係眼花。我覺得個天都幫緊我。明白明白。咁你走先啦 ，love you。
阿張個老婆啊？我唔識你喎，我諗你認錯人啊！你叫 Ice 啊嘛？我諗你真係認錯人，我真係唔識你㗎。但係你識我老公阿張 friend 啊？我唔識你，更加唔識你老公。你可唔可以同我講，我老公究竟中意你啲乜嘢啊？你唔講，你唔想知走啊 ？Ophelia，咩事啊？我揾到佢啦！我終於揾到佢啦！佢天都幫我。你揾到邊個啊？我揾到張個女朋友 Ice 啊！你唔係送 Vanessa 機嘅咩？佢都係搭飛機啊！佢去加德滿都啊！你唔識佢㗎，你點知係佢啊？哦，阿 Ophelia，不如你坐低飲杯嘢，我一陣過嚟揾你啊！唔使啦，你咁遠上到入嚟，都係想知我冇事啫。我 OK 㗎。你架車泊咗喺邊啊？你喺度等我，我轉頭過嚟揾你 ，OK？ 你去邊啊？媽咪 ，Ophelia 都去過東岸讀書度做嘢㗎，嗬？哦，係啊 ，Auntie。東岸邊度啊？哦，我喺 Syracuse 讀咗1年書，跟住就喺 New York 做咗半年嘢。Ophelia 做個電視台嘅主持。哦，不過我哋嗰啲境外電視台咧就係冇乜香港人睇㗎，我哋主要嘅觀眾都係海外華人。我媽咪咪係咯。我睇嚟睇去都係嗰幾個台，成幾百個台，邊度睇得唔多？我就好中意睇美國嗰啲 talk show 㗎，但係最驚咧就係冬天壞電視，又喺屋企凍冰冰都唔知做乜好。咪出門口鏟雪咯！阿宏過嚟探我嗰陣啊，都係做呢啲嘢㗎咋。所以呢幾年我咪好少過去探你咯。你唔過嚟，咪我翻嚟咯。咁你都唔使失驚無神喺機場出現，打俾我叫我接你㗎。咁我俾人打荷包嘛，揾你揾邊個啊？我以為香港機場好安全嘅，又話全世界排名第5嘅。你冇翻嚟香港咁耐啊，好多嘢唔同晒㗎啦。出街啊，要打醒12個精神啊！我初嚟香港嘅時候咧，都成日蕩失路㗎。不過咧，香港就唔同 New York，香港搭個的士咧，翻屋企都有閒錢嘅啫。我有國際車牌㗎，你唔俾我自己揸車啊？你唔係問媽咪自己揸車？你估呢度係美國啊？來來去去得兩條 highway 啊！你細個嗰陣啊，都係我揸車送你翻學㗎。我知，車我翻學之後咧，你去告羅士打一攤下午茶啊嘛。邊度嚟㗎？酒店拆咗咯。你而家送我去酒店啊，定翻屋企啊？華生，我幫你撳 lift 啊。哦，唔該晒。Hi John， 唔好意思啊，范生，或者搭下一步啊。唔緊要有位啊。阿 James 啊，不如你同 Auntie 上去先啦。OK。個女仔又影得半邊面，條片眨下眼就冇啦。你話邊個都得㗎啦。冇可能，佢行過我面前嘅時候，我見到佢正面嘅，係佢嚟嘅。我打咗20幾年官司，做過無數次嘅辯護律師，每日上庭都見咗好多所謂嘅證供證物。你呢條片啊，唔係好掂咯。證明唔到咧，就唔代表個被告冇罪。係你咁好彩，大得甩啫嘛！求其拍條鬆郁蒙嘅片，又想當我有罪，咁我親眼睇住你同人上樓入埋屋嗰啲，又點計數啊？連阿 James 都識做嘅嘢，點解你係我老公，但係你從來都唔做？我唔知佢做咗啲乜嘢氹得你咁開心，但係男人嘅容忍度係有限嘅，
而家你係挑戰緊我嘅底線，我隨時可以單方面向法庭用通姦呢個理由申請同你離婚。咁使唔使我拍埋片錄埋音俾你做證據啊？唔好，咁仲冇得掹㗎。唉，後生仔冇喐啲就話嗌離婚得㗎。我記着啦，後生嗰陣仲靚過你喎。你有冇聽過高升戲院啊？舊底雀仔橋對面，過二人錢條飛，2毫子打碎，食埋碗雲吞麵，啱啱3蚊雞。結果點啫？咪又係成日鬧交。不過有樣嘢好，鬧完交，第日乜嘢唔記得。你估唔使揾食？離婚邊個俾佢開飯啊？邊個幫佢湊仔啊？男人啊，10個佔咗9個都係滾，唔滾就係個老婆唔知啫。女人10個佔咗9個都中意呷醋嘅，90歲啊都有得呷啊！呷把就慣㗎啦，呷把就一世㗎啦。臭喎！快啲報警啦！真係好臭喎！好臭啊！快啲報警啦！好核突啦！預測聽日大致天晴，局部地區有驟雨，氣溫介乎28至33度，吹和緩嘅西北風。跟住睇下其他各地城市嘅天氣。廣州、澳門雷暴，廈門落雨，台北多雲。喂，今晚直播室裏邊有我浩然啊，仲有我朱麗葉，仲有我憨狗。今晚要講嘅就係你明知要同一個人分手，但係都要約出嚟見面，個理由呢？好簡單啫，想搞多次咯。喂，你個戰爭係咪想搞多次啊？你啲咁嘅男人，我係女仔，我就一定唔會出嚟啦。喂，話晒一場相好啊，有咩問題啫？我覺得唯一嘅理由就係你仲中意佢咯。喂，係朱麗葉，你唔好真係當正自己係朱麗葉先得㗎。有冇搞錯啊？你估對方真係翻生羅密歐咩？男人佢個下身嚟指揮個腦㗎嘛。哇，邊個話㗎？我係個腎指揮個腦嘅，有冇聽過腎精不足會有好多問題㗎？問題啊，你精子唔夠啊？使唔使我借個俾你？係腎精，唔係精子啊！根據中醫嘅講法，腎主骨生髓。喂，我識嗰班朋友咧，大部分都覺得香港真係唔係一個容易安居樂業嘅地方嚟嘅，唔走唔得。你班朋友幾大啊？幾大都係咁話啦，點安居啊？嗱，都上唔到樓，租樓又貴，個仔入唔到名校咧，好似冇晒前途咁。有人話首先截咗每日嚟香港嗰150個單程證先。嗱，我啊覺得唔關事嘅。首先你冇理由咧阻住人哋家庭團聚。咁唔夠地方住，個仔又揾唔到學校收佢，想點先？其實香港唔係冇地，未必使填平個船灣淡水湖嚟起樓嘅。咁啲地去晒邊呢？我就話啲地產商 hold 住晒啦。當年希特拉趁住月黑風高，派遣150萬大軍集結喺波蘭邊境。1939年9月1日凌晨4點45分，德軍喺2000幾架戰機嘅支援之下，閃電突襲波蘭，揭開第2次世界大戰嘅序幕。估計整個大戰有1億人傷亡，所消耗嘅軍費以萬億計，堪稱為人類史上一場前所未有嘅浩劫。20幾年前我做記者嗰陣，最多咪筆錢，點會3句唔埋2句就揾人淋你紅油得㗎？所以話新聞自由冇倒退就假嘅，而家仲多咗咁多網絡打手添。其實應該點樣解讀網絡欺凌呢家嘢咧？我哋可以去新聞先，轉頭翻嚟再繼續。
凌晨1時，香島電台由何美鳳報道新聞。港島西區海旁傍晚時分發現有疑似人體殘肢，重案組正接手調查。現場係堅尼地城海旁，晚上11點幾，警方接報有市民喺海邊釣魚嘅時候，懷疑魚竿勾到喺海面漂浮嘅動物殘肢。初步檢驗之後，相信係屬於人體嘅殘肢。水警重案組正接手調查。上年呢，我就荷爾蒙失調，咁就有睇營養師噶啦。咁啊，之前都有聽人哋講開嗰個多食少餐，咁啊嚟緊會健康啲。少食多餐係嘛？多食少餐係甜啲喎。少食多餐。咁你哋有冇拍拖啊？冇啊，個個都拍拖，唔通個個都想拍拖咩？我叫任子超。我拍依條片係想翻我阿爸阿媽。2個禮拜之前，佢哋話要去九寨溝旅行，但係到而家都未翻。我已經報咗警，警方話冇佢哋嘅出境記錄。我好擔心佢哋，我唔知佢哋去咗邊。如果你哋有佢嘅消息，或者曾經見過佢嘅話，請你同警方聯絡。成晚瞓梳化。你成晚瞓得好唔好啊？喺飛機咪瞓得好。知啊，我都瞓得唔好啦。咁陣同你租酒店啊？租酒店不如 apartment 啊。apartment 冇短期租約㗎。 2年算唔算短啊？你諗住翻嚟住2年啊？咁環境好咪一路住落去。你冇諗住翻去美國嘅咩？呢度上次翻嚟都未有㗎。個老細知道你中意食飛度，特登開間店等你翻嚟幫襯咯。我又唔識咩分別啦，得麵包一嚿。拍得住 Boston 嗰邊嘅水準。咁弊啦，俾多個藉口你留低唔走添。尋晚仲好地地㗎，乜今日要趕我扯啊？我唔係嫌你阻住我，你咪住到揾到樓你先搬走咯。乜你唔係同你女朋友一齊住嘅咩？我都話冇所謂咯。你唔係要我住酒店至安樂啊？你要我走，我今晚搬去酒店度住都得㗎。你要翻工就翻啦，我喺度坐多陣。你一個人翻去得啦咩？大得過麻省。你 uncle 走咗之後啊，我靠過邊個啊？上次你同 uncle 翻嚟啊，個天星碼頭啊，同以前已經唔同啦。你 uncle 開俾我啲藥，話就話抗抑鬱，搞到我開心又係咁，唔開心又係咁。其實你唔中意老豆，點解要同佢結婚呢？你咪好中意 Susanna 嘅，咪一樣離婚。我都知你實揾 Susanna 一單嘢嚟得翻我噶啦。一陣我買被啊，你去唔去啊？你去買被做咩事？我要跟埋你一齊去啊！費事嗰陣揀啱你唔中意。乜住酒店要自己買埋被嘅咩？So you don't like what Johnny's doing, right? I'll tell the schoolmaster about it. Don't worry about it. Okay, thank you very much. Don't worry. 誒，范大狀好耐冇見喎。你哋搬咗嚟呢頭好耐啦？係啊，可坐。冇啊，之前嗰個加租啊。哦。你知㗎啦。Lena，我出去做嘢先啊。好啊好啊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哋呢啲非牟利團體啊，加1蚊都嫌貴啊。
咁大狀仲有嚟幫你哋手嚇？有，佢而家係我哋嘅義務法律顧問，多謝你介紹佢俾我哋。你咧幾時翻嚟幫我哋啊？近排比較忙啊。哦，咁今日會上嚟嘅，經開附近啊？其實我有件事揾你嘅，有冇 Icy 消息啊？佢係咪翻咗嚟香港啊？啊，係，有咩可以幫到你？應承咗 Icy， 其實我真係唔想呃你啊！我守呢個秘密守得好辛苦。我當初真係唔應該介紹你兩個識啊！佢今次再走，唔知幾時會返。你冇親口承認嗰個係 Icy 冇錯㗎，你都話 Ophelia 嗰段片拍得好唔清楚啊。其實無論 Ophelia 認唔認得嗰個係咪 Icy 都好，你都決定同佢離婚啦。你兩個分居都就嚟2年啦，就嚟甩爛啊你！呢段婚姻維持得咁辛苦，的確中間係多咗個人喺度。雖然話我個身係冇出軌，但係我個心係出咗軌。嗱，我作為你嘅代表律師，我覺得咧，你冇做到抵觸法律嘅嘢。Ophelia 憑咩話你嘅心出軌啊？嗰啲咁抽象嘢攞咩嚟證明啊？拍嗰段片啊，然後咧就要求你額外補償一筆咩心靈創傷費，冇噶嘛。其實我揾你呻下嘅啫，係你最清楚成件事。我同 Ophelia 發展到呢個地步，係應該有個了斷。你同佢結婚佢就2年㗎啦，隨時可以離婚㗎啦。喺法律上嘅嘢唔難搞，反而喺道德上，我承認係我把關得唔好。咁耐以嚟都係諗住另一個人。John啊，你喺我面前講好啦。等陣，唔緊要啦，我都係譚師傅。翻嚟就咩事啊 ，Michael？我表妹突然間有啲事，我需要同 Helen 過去揾佢。使唔使我過埋嚟幫手？得㗎啦。如果真係要你幫手，我唔會同你客氣嘅。咁晚呢個會取消咗你先啦。OK， 行啦。我打俾徐大狀，我會過去聽日3點。唔得，聽日下晝3點就做個客。你睇佢5點得唔得？你聽日6點唔係應承咗去 SGC 嗰個 annual dinner 咩？我叫你打就打啦，問咁多嘢。你塊面真係好青啊！你 O 唔 OK 啊？使唔使同你去醫院啊？不如唔好揸車啦，不如我哋搭的士啦。你俾我唞下冇嘢㗎啦。咁如果揸揸下你再痛咁點算啊？
個位係我嘅，點會唔知啫？你咁樣揸車好危險㗎！你唔要你條命係你嘅事，咁萬一撞到人咁點算啊？你使唔使咁大聲同我講嘢啊？我話晒都係你上司啊！咁係啊嘛！你平時又空肚飲咖啡，跟住食嘢又唔定時，你遲早胃潰瘍啊！你而家咪咒我啊！我知你忍咗好耐，有咩唔妥你咪講晒出嚟咯！賴律師，而家你表妹咧就等緊我哋嘅，不如我同你個筆遲啲先再算啦。哥哥，呢個同事夏律師，佢哋幾時拉你㗎？琴日一朝早啊！你唔早啲打俾我？佢哋係咁啦，問，不停咁樣問啊！你同佢哋講過啲乜嘢啊？講完又講，問完又問。我問你同佢哋講過啲乜嘢？不如你清清楚楚由頭到尾講一次俾我聽。我唔開心事，咁佢幫我，咁佢唔開心事，我幫佢，佢叫我陪佢買牛肉刀、買雪櫃，咁我咪陪佢咯。佢係邊個啊？阿鬼啊！以前做嘢識落㗎，佢當我妹妹，我咪當佢大佬咯。佢叫你陪佢買牛肉刀、買雪櫃，之後咧？我以為佢搬屋，咁我咪幫佢咯。點知去到深圳嗰陣時，佢話要自殺。你兩個點解會去咗深圳㗎？唔知啊，咁行下，咁就上咗火車，去諗下，話點解唔係班衰人死，係我哋死我？班衰人係邊個？佢話係佢阿爸阿媽。佢話點解要我哋死，唔係佢哋死？咁跟住咧？跟住咪去咗揀牛肉刀咯，因為唔係淨係切肉，要斬骨。咁你之前話你同阿 Bell 一齊揀牛肉刀，咁喺處理嗰兩個屍體嗰陣，佢喺度做啲咩？佢咪幫手斬開一碌碌咯。冇事啊，冚親個頭。冇事啊，冇事啊。係啊。我自己中眼瞓啫嘛。你頭先個胃又揦住痛啊？我俾你講中咗。我今日真係唔應該揸車。其實咧，我見過阿 Bell 㗎。你幾時見過佢？佢之前個男朋友咧，同我住同一層樓嘅隔兩間房。咁阿 Bell 有時上嚟探佢或者過夜咯。Michael，姨媽臨死前叫我好好睇住佢嘅，但我成日掛住做嘢，搞到佢咁樣。
qu'il avait dans les yeux. Cette inexplicable tristesse qui le rendait mystérieux, mon amant de l'oubli.是一种等待，遇到你我才明白，所有迷茫都是为了发现你的爱。没有空的嫌弃你不出来，以后就走着走着走上失重的伞，有没有办法？
笑夠未啊？我覺得你整蠱我咯，明知我唔識就捉我出嚟示範，係咪我瘀到爆你就開心？嗯？哎呀，咁下次咪約翻佢哋去西貢滑水，等你威翻次好唔好啊？你仲嚟？我係同你拍拖啊，唔係同啲小朋友拍拖啊！咪咁小氣啦，唔去西貢咪去象牙海岸。非洲，我哋好多地方未去過啫。你講緊旅行啊，我講緊做嘢啊。非洲咁遠有份工等緊你咩？咁去敍利亞、去蘇丹都得㗎，一係去近啲，尼泊爾都 OK 喎。乜你揀嗰啲地方都咁唔安全㗎？唔係內戰就海嘯啊、地震啊咁嘅喎。就係咁先需要大量義工啊嘛。做義工要去到咁遠咩？冇人肯去咁遠，咪我去咯。你真係冇諗過正正經經揾翻份工做啊？唔係話有糧出嗰啲先可以叫工㗎。我唔係話你而家做緊嗰啲係唔正經嘅工。誒，不如咁啊，去讀翻個碩士，學費由我俾啦。不如咁啦，你俾1年時間出嚟，我哋一路周圍睇，一路去做義工，去旅行睇到啲嘢好表面㗎咋。咁1年之後咧？話唔定你行勻咁多地方，有埋啲新嘅計劃咧。我唔想等1年咁耐咯，我有咗決定㗎啦。嚟，起身。我為呢個決定諗咗好多唔同嘅場景，沙灘啊、燭光晚餐啊、山頂啊，嗰啲浪漫酒店套房啊，我覺得呢啲全部都唔啱你。所以我決定唔搞咁多花神。If I fall in love again, I will try to hear your voice. 隻戒指我戴喺身邊好耐㗎啦，可唔可以幫我戴住佢啊？ Try to feel your heart. 唔使等我成日心掛掛，驚俾人打。Keep on loving you. If I fall in love again, I will learn to say I love you. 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請問 Icy 喺咪度啊？Lena，呢位小姐揾 Icy。Icy 佢唔喺香港喎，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你？死嘛，小姐，你頭先暈咗喎。你覺得點啊？仲有冇覺得邊度唔舒服？我提議你翻到去揾一個你相熟嘅醫生，再重新 check 一次。唔該晒。冇客氣。咁冇乜嘢嘅話，我翻去執行李先啦。今晚咧又要喺飛機度瞓。好啦，拜拜。下次唔知幾時見到你同 Icy 啦。冇講呢咁衰嘢啦。請先，我送你落去一盤。小心。拜拜。拜拜。小姐，你真係 OK？仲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你 ？Lena 係咪啊？我係莫希萊 Ophelia。我之前咧代表東望電視台同你做過訪問㗎。Ophelia， 我記得有一年嘅國際難民日啊，好似有啲印象。
其實我諗住上嚟訪問阿 Ice 㗎。哦，原來係咁，但係佢早2日飛咗咯喎。咁佢幾時會翻嚟啊？話唔埋㗎，因為咧佢近年都好少去香港。佢啱啱先喺巴基斯坦翻嚟，之後又話去尼泊爾啦。頭先嗰個陳醫生咧都係我哋義工啊，話同佢一齊去尼泊爾啊。你應該早啲打嚟嘛。哦，因為我今日喺附近工作咧，我諗住順便上一上嚟啫。咁使唔使陪你落去接的士？唔知 Ice 會唔會好難聯絡嘅咧？佢而家就喺山區嗰邊做嘢，咁嗰邊嘅通訊咧就比較差嘅。雖然佢嗰邊有人接待佢，但係咧我哋咧都好難揾到佢。別了他，沒有辦法忘記他，只想披上婚紗。誰也無法代替他，誰也無法越過他，這種感覺幸福嗎？遙控他，獨佔他，直到未能作罷。難道我會變成一種笑話？自信不止一個普通女子。點解你一早唔認咗佢？要等警察嚟你先認咧？一早認咗有啲咩好玩？你阿媽頭先攞湯上嚟俾你。邊有你阿媽咁方便就喺隔離啊，隨時有湯飲。之前你一直懷疑我嘅嘢係真，確實有個第三者喺度。Ophelia。